Bliss Deer Suite and Resort Okinawa 喺2026年7月15號，即係今日先至 Grand Opening， 係最新嘅酒店嚟㗎。我哋有史以來真係第一次嚟到間酒店，覺得好正，要 extend 多1晚嘅。呢一度嘅賣點係佢哋嘅房間好大、好寬敞，好適合大人喺度慢活，而且大家睇下佢嗰個泳池，望住茵納海真係正。仲有好多其他好靚嘅嘢，跟住我哋嚟睇啦。我後面茵納海係咪好靚呢？我哋又趁人哋 Opening Day 走嚟開箱，睇下佢靚唔靚先。呢個房間咧，俾人一個金燦燦嘅感覺。佢用咧一啲藤啊、竹啊呢一啲 design 咧，佢反光嗰陣時咧都係好金燦燦，令人覺得好有格調。而唔係真係純粹東南亞 cheap 嘅感覺咯。大家睇下呢張 sofa 其實真係好靚。我哋簡單介紹下佢個廚房有啲乜嘢先啊。其實咧佢有2個電磁爐喺度，大家可以喺度簡單煮食㗎，煲煲罉罉都有。呢個就唔使打電話去問 front desk 攞，佢擺晒喺度，你任用。雪櫃、微波爐同埋水壺。裏邊有呢啲飲品，望落去好似好少嘢飲咁，但係其實 welcome drink 已經有3樣嘢揀，而且咧佢個 lounge 係差唔多全日開放，係差唔多。咁佢每個時段咧有唔同嘅 alcohol 係免費可以用，所以咧房間裏邊比較少咧，係我哋覺得好 OK。大家睇我哋盤嘅，而家只係 snack time。房間其實唔係好多嘢飲，因為佢呢一個 lounge。好多時候都開放，個 lounge 都有分3個時段嘅，唔同時段佢會 serve 唔同嘅 snacks 啦，同埋可能飲品都會唔同。聽講有啲時段係有 champagne 添。你入嚟咧有好多嘢飲，白酒、紅酒啦、果汁啦，然之後好多 cocktail 啦，然後有啤酒啊，喂，真係有少少似 glam day 感覺喎。平價 glam day style 係咪呢一個嘅賣點？跟住有一張咧南洋法國情調嘅。細細張嘅 sofa， 呢個新加坡嘅 friend 咧係嗱嗰邊食飯咧，張台仔咧就確實係幾細嘅，但係咧呢一張 sofa， 如果你話淨係2個人坐嘅話，就綽綽有餘。咁樣坐又得，對面又有得坐，個電視都夠大。然後我係好欣賞佢呢個 center table， 真係好靚。我有諗過，咦屋企買張咪好正啦，但係。唔得，因為咧 Mia 咧會食脆脆，同埋我食脆脆，然之後啲就會攝晒喺罅度，咁我就好驚清潔。好，我哋睇一個浴室先。而間房嘅面積咁大嚟講咧，佢呢個浴室嘅位置係真係好細嘅，我都唔係好知點解。然之後大家一眼睇晒就係嗰啲 amenities 啦，同埋啲毛巾，冇乜特別㗎啦。跟住咩特別？其實佢都係挑空咗埲牆。大家可以喺度浸浴嗰陣時，離遠都望到個茵納好靚嘅海嘅。我諗佢唔將嗰個浴室擺到太開，係驚俾人哋偷窺啊！因為始終下邊真係好多民居，而且都幾近。咁當然乾濕分離嘅，你梗係會有個廁所㗎啦。個廁所咧，成個舞台咁啊！大家睇下，佢射住㗎，呢度完全係舞台嚟㗎。其實我入到嚟覺得做乜呢度咁闊㗎咧？我影相嗰陣時，其實覺得咦呢度咧吉到係有啲礙眼，但係咧佢閂咗門嗰陣時，又確實係有啲靚嘅。但係當你2個人住嗰陣時，其實使唔使閂呢度咧？我就有個 question mark 嘅。佢係咪諗住呢度會有床，所以咧要咁樣分隔咧？都話喺裏邊啊？咁整呢個嚟做咩啊？咁我開晒佢個空間咁大啲唔好？所以咧喺我角度咧，呢個都係有啲。多咗少少魚嘅，但係爹爹就話裏邊好靚喎。呢間酒店房咧，我哋覺得係比較茵納村同類型嘅 service apartment 嚟講咧，係最靚最 classy 嘅。佢最核突嗰樣嘢已經係門口個拖鞋㗎啦，其他嘅嘢咧，你真係冇辦法挑剔。呢度嘅 taste 確實係唔錯，而呢一間酒店咧，除咗間房咁寬敞咁靚之外咧，佢仲有大浴場啦，有桑拿啦，亦都有 indoor pool， 又有 outdoor pool， 所以你真係可以玩盡呢間酒店。而且我真係覺得
佢呢個景都幾殺食，佢好似仲近過卡夫喎。望到青銅啊？呢度望唔到 ，sorry， 但係望到我哋公司宿舍。梁師奶，你幾時行先能開箱宿舍啊？我等佢哋拎走啲雜物先啦，我中意俾靚嘢人睇。呢一個係 Blistia 嘅 outdoor pool， 大家見到係一個好靚嘅 infinity pool 嚟㗎，望住恩納好靚嘅海啦。當大家見到對面嗰啲度假酒店喺度曬到乜嘢咁嘅嘢，呢一度因為佢個 building 遮住咗西斜個太陽，所以咧係可以好舒服咁樣坐喺個池邊睇海啦、浸水啦、浸呢個按摩池都好正。我覺得呢度咧係繼 Atta Terrace 之後另一個最正嘅 Infinity Pool， 係見到有森林同埋有海嘅呢個情景真係好正，即係可以咧伏喺呢度成粒鐘都唔走嗰隻咯。我哋浸完前面個 Infinity Pool， 我哋而家浸緊呢個咧按摩池，原來係熱水嚟㗎。呢度原來係個露天空嚟嘅，正到咧。呢間酒店咧適合全年任何時候嚟，因為就算冬天都好，佢有一個室內泳池，亦都係裝修 design 得好靚㗎。我真係未見過咁靚嘅 indoor pool， 佢將成個 design 咧令你覺得咧，就算颱風淨係可以用 indoor pool， 你都覺得好爽好靚。你入到嚟唔會覺得屈就咯。你第一望出去睇下，好似咧 Junglia 咧嗰個 spa 咁樣，佢等嚟俾你睇啲森林，佢成個設計。哇，好靚好 classy 啊！又有大浴場添啦，所以咧，我覺得呢一間酒店將會係一間將來會好難 book 嘅酒店。咁多 nuts， 咁多零食食，頭先仲食咗鴨胸添。本來諗住今晚咧喺度食埋個晚餐，其實係一個任食嘅 buffet 嚟嘅。而家都唔知食唔食得落。其實我哋本來已經好飽㗎啦，但係咧點乜都要試下呢度嘅晚餐 buffet，睇下值唔值得帶我哋嘅清潛員工嚟聚餐啊嘛！我哋 so far 咧攞咗啲頭盤，覺得係值得嘅。我哋聽日會喺度食埋早餐，後日再同大家介紹呢間酒店。點解後日呢？我哋有史以來真係第一次嚟到間酒店，覺得好正，要 extend 多一晚嘅。媽媽，不如我哋 extend 多晚喎，今晚。唔得，我翻去揾貓。我俾你翻嚟一陣，跟住翻嚟啊！唔使多。咁我淨係我 extend。Yes. We would like to extend one night. Is it possible? Okay, please share with the number. Thank you. How much if you want to extend one night? Is it cheaper if I book online or? More cheap the price, so please take the reservation for online. Okay. Through the website. Blistia Suite and Resort Okinawa， 佢嘅地理位置就位於恩納嘅市中心。呢度離開 Junglia 揸車大概1個鐘，美麗海水族館75分鐘，離我哋清前 Best Dive Okinawa 鋪頭咧只需要5分鐘啫，係非常之近，你係冇藉口唔嚟㗎。無論酒店正唔正，都係我哋清潛贊助嘅，所以大家咧嚟沖繩嗰陣，記得幫襯我哋嘅浮潛啦、體驗潛水同埋持證潛水。Blistia 咧喺同區嘅酒店嚟講，佢性價比我哋覺得係非常之高㗎。佢只係稍為貴過卡夫少少，夠平過 Monterey， 而且呢度咧係新淨好多啦，高級同埋 classy 好多㗎。咦，佢嘅 classy 感覺有少少似 Hiyori 嗰隻，但係佢又比 Hiyori 平喎。其實最 surprise 咧係呢個泳池，佢全年開放。我而家浸緊呢個位咧，去到冬天會變咗溫水泳池，而我隔離呢個按摩池咧，佢全年都係熱水。其實我哋而家7月嚟咧，浸熱水都係非常之正，你唔會覺得熱㗎。仲要係望海同埋望森林，哇！真係成個 feel 咧，我好難形容就係咁。That's why 我哋今次咧係唔想嘥時間喺間房度同大家講 comment， 因為實在唔想離開。呢個泳池咧，唯一可以媲美佢嘅咧，我哋只可以諗到就係 Atta Terrace。Atta Terrace 咧就係佢唔收小朋友㗎，而呢一間仲係收小朋友㗎喎。將來咧會唔會因為配套唔夠而 cut 咗小朋友，我哋就唔知啦。如果想帶小朋友嚟咧，盡快啦，真係唔知將來會點樣。呢度嘅大浴場咧，少有地女湯係靚過男湯㗎，可能係因為佢嗰個浸浴個位細啲，變咗成個 design 咧，好似酒窖咁樣，然之後出邊望住森林，所以間女湯咧係好正嘅一個感覺嚟㗎。
酒店員工嘅服務呢，又未係去到最好嗰間，但係已經係非常之好，俾人感覺咧係一啲私人會所員工嘅感覺，對所有嘅客人都彬彬有禮嘅。呢度嘅員工真係好好啊，主動俾啲浮袖俾啲小朋友。有員工服務嘅酒店呢，確實感覺係唔同嘅。有啲酒店係好靚嘅，但係始終你冇人呢，冇嗰個溫度喺度啦，係真係差咁啲嘅。呢一度係俾到你 class 員工服務，真係好正。我究竟要講幾多次好正？我仲未講完 comment。房間冷氣呢有2個，所以係非常之夠凍㗎。Internet 嘅速度咧就發嚟發去，時快時慢，然後嚟到泳池呢個位咧，個 WiFi 係冇咗㗎。但係喺房間咧，如果穩定之後咧，睇 Netflix 都冇問題。酒店房咧，你真係要挑剔嘅話咧，只可以話佢啲燈掣咧係閂到你懷疑人生，佢冇一個 master 嘅掣可以一次過閂晒啲燈咯。咁係呢一個少少嘅啫。酒店咧，亦都冇自己嘅沙灘嘅，呢度行去 Moon Beach 嗰個沙灘大概10分鐘，可能唔使添。不過大家記住，沖繩冇沙灘係私人㗎，所以咧大家可以去任何旁邊嘅沙灘玩㗎。好啊 Blisstea 嘅餐廳咧唔算係非常之高水準，但係佢收費咧係算合理㗎。基本上附近嘅度假酒店嘅餐廳都係非常之麻麻地，所以我哋覺得咧呢度已經係中上㗎啦。唯一咧 Hiyori 嘅早餐咧就係呢一區，我哋覺得係最好味嘅。呢間酒店有一個致命傷，我哋覺得係呢個泳池旁邊嘅位，尤其是坐位嗰啲凳咧係太少啦，人好多嗰陣時咧冇位坐，兼大家嘅隨身行李咧係要周到擺。我哋好希望咧佢哋可能快啲整啲櫃俾大家，如果唔係好快會變咗拿霸嗰間 Aquachita， 又或者喺殘波嗰間 Grand Mercury 嘅感覺，就會有機會變咗好似公眾泳池咁啦，咁就唔係咁美觀。其實呢間酒店好唔好，我哋 extend 咗1晚，用行動證明，大家就已經知道啦。仲要我哋呢啲開箱片咧係自費，唔係酒店 sponsor， 係我哋自己俾多啲錢去 extend 個噃。大家都趁呢間酒店爆之前嚟享受下，因為之後咧會唔會好似而家咁休閒呢？我哋都保證唔到㗎。大家嚟沖繩之前，記得睇我哋嘅沖繩酒店開箱。好多人都覺得我哋酒店開箱好爽，不如我俾你睇下 behind the scene 係點嘅。見唔見有人喺度做緊嘢？呢個就係我哋嘅工作環境，只係轉咗個工作環境。我哋 Oki Family 會開箱俾大家睇最新嘅酒店啦，甚至乎一啲我哋之前住過嘅酒店，再 update 翻而家個狀況㗎。記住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